係你好，好朋點啊？辛唔辛苦啊？誒，都係咁樣，再辛苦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做到工作。係，我見你最近咧喺嗰啲幾個論壇裏邊個表現唔錯，同埋咧你都能夠將自己個理念個政綱咧表達出嚟。咁而且你回應啲問題亦都回應得好好啊，都好針對性啊。多謝。我哋見到咧社會好亂，議會有咁多拉布，有咁多流會，仲有班人係搞港獨。係，所以呢樣真係好差，好唔掂啊！我見到你個政綱裏邊咧講明咧，你係反對港獨。冇錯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你都睇到嗰個即係當前而家嗰個有啲咁嘅現象。所以咧，我就幾次電台論壇都講得好清楚，即係你咁樣搞港獨咧，你係破壞緊我哋一國兩制。所以咧，我哋咧一定要企出嚟堅決咧反對呢班人咧去搞呢啲咁嘅港獨。咁亦都咧透過呢個機會咧，都真係可能呼籲大家，我哋真係好需要啲沉默的大多數出嚟，即係投票支持我。我最近喺新界區裏邊咧接咗啲街坊嘅過程咧，佢哋都即係希望個社會要穩定。冇錯，我就同佢哋講啦，我話嗱，我而家咧就因為我都做咗30年啦，咁所以我而家退落嚟，咁我就希望大家支持我哋民建聯年青新一代，好似阿周浩鼎咁樣因為佢話佢係一個律師，咁佢可以將佢自己嘅專業知識咧係可以帶去議會，可以服務大家，咁大家都好讚賞嘅。咁但係當然咧就要再提醒大家就話，因為咧每一個選民咧佢有2票嘅，咁就1票咧就係地區直選，咁我希望佢哋咧就會支持民建聯地區直選頭先啦。另外1票咧就係超級區議會，我哋就提咗佢，希望喺新界嘅選民朋友咧就支持你周浩鼎809周浩鼎。所以拜託大家，新界區嘅選民9月4號地區直選嗰張票咧，拜託你投俾我哋民建聯嚇。咁超級議席嗰票咧，都懇請大家投票俾我809周浩鼎嘅團隊。好，支持809周浩鼎，多謝。